鐘點？快脆啲行。好啦，各位團友，我哋介紹一下個路線先嚇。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啦。咁但係因為呢條紅色係麥理浩徑嚟㗎嘛，我哋行到呢度咧就會分叉嘅，就會行去呢個屯門徑。屯門徑就會中間經過呢個彩虹欄杆，然後就去藍地水塘。如果到時仲有力水或者有興趣，就行埋過嚟洪水坑。行洪水坑呢度個石礦場就落翻藍地大街啦。5公里左右啦，大概。但係如果行麥理浩徑就呢邊喎，紅色點點。呢度係呢個千島湖，我哋下次去啊，可以。好好熟澳門嘅酒。啲人好得㗎啦。呢檔啤檔，揸啤檔。我哋甚至呢度。路啊！一望而立啊，幾成功嘅啊！開始衝動啦，你衝動啦！得啦，咁嚟啦。揸啤係咁樣。係啊，頭先都聞到有煙。我啲紅梅揸啤。山上揸啤，耶！山上揸啤，耶！今日其實個天好鬼清喎，藍天白雲。嗰度我老家兆康啊。我哋今日都會去嗰頭啊，即係咪經藍地，跟住翻天水圍，要食車厘子啊！好掛住裝嘢啊！3餐都有份。唔使啦，我哋啱先食完嘢，好 hea 啊！呢個行程真係。係啊，新路咯呢條橋，鋪晒。獨行喎，我哋想落去。對於揸啤呢樣嘢，我哋飲完都唔知咩嚟，請你解釋下。好緊張。或者咁啦，首先你上次係打錯字定真係想講揸啤先？你真係想講揸啤嘅？係啊。揸啤點解啦？第二個問題。好似你揸車咁樣嘅揸。咁要雙手哦，因為一個就倒啲。個動作係咁樣。你明咩？即係做咩啫你？真係雙手啊！好似揸車揸牌鋪啊！係咪真係咁刺激？嗱，你唔好乜嘢。有樣先，叫你得。哇！啲人隻手紅晒，紅晒到我。越嚟越靚咗喎！係啊係。Spiritual inspiration。我真係有條龍騰緊上天啊！都係龍咯，我個人比較大嘅。然後而家去食蠔仲開心。沙珍珠啊！咩啊？珍珠。
Yeah.